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na，今日咧就會同女朋友嚟一轉快閃台北，我哋台北見啦！由香港飛去台北大約需要2個鐘頭，落咗機之後可以喺呢一度抽獎，不過好可惜，我哋係乜嘢都抽唔到嘅。由機場搭捷運去台北車站大約只需要40分鐘。喺青年旅社放低行李之後，我哋就搭的士出發去夜市食飯啦。我終於嚟到台北饒河街觀光夜市啦，咁我哋要趕住12點之前咧就要吃到飽。吃到飽！我哋叫咗一個細份嘅牛柳粒，店主會將啲牛柳粒燒熱之後再加啲調味料嘅。有啲韌，我都覺得好味。我啱啱就買咗一個台灣腸，係非常之大粒㗎。呢個係40蚊台幣嘅，唔係咁大條。我想嚟食腸。之後我哋叫咗一個大蟹柳，同之前一樣，店主都係會將佢燒熱，然後再加啲調味粉。一條大蟹柳只需要150蚊台幣。呢一間爆醬玉子燒好出名嘅，好多明星幫襯。180蚊台幣一份，俾咗錢之後店主會即刻整嘅。好多人喺度等啊，咁所以我都等咗大約10分鐘左右。我覺得呢個棗鼓味香腸幾好食。落單之後咧，店主會進行翻熱，腸同埋蒜片嘅組合好夾。一碗細嘅只係需要60蚊台幣。啱啱叫咗一個士多啤梨沙冰啦，咁呢個就係非常大份、非常足料啊！一個2個人食咧係非常足夠嘅。除咗好多嘢食之外，呢一個夜市仲有好多夾公仔嘅鋪頭。其中一部機入邊擺咗我哋都好中意嘅公仔，咁所以我哋就俾錢挑戰下。夾咗3次之後，終於成功咗。漢頓跟我哋返屋企啦，希望大家可以贏多啲公仔返嚟啦。我哋會喺呢一間青年旅社度住2晚。呢一間青年旅社嘅位置方便，而且好平。呢度係青年旅社地牢嘅公共空間，空間好大，不過夜晚比較少人。我哋間房喺6樓，間房隔籬咧就係洗手盆、洗手間同埋沖涼房。出面走廊仲有一個公共洗手間，入面呢啲咧就係床位嚟噶啦。呢一張係我哋呢2晚會瞓嘅雙人床。空間咧就會比較闊落少少嘅，可惜只係得一個叉電位。右手邊嘅儲物櫃可以放啲貴重物品，例如係背囊又或者係行李等等。好期待我哋聽日嘅行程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〜